Hello，大家好，我係華聲阿輝。咁我哋而家跟住我哋上一集視頻啦，同大家睇翻我哋而家項目嘅一個情況嘅。咁我哋而家位置係屬於我哋呢個售樓部入邊嘅位置。咁而家同大家先介紹翻我哋呢個區位同埋呢個沙盤啦。咁我哋而家先睇翻我哋呢個區位圖。咁我哋而家睇翻咧，我哋項目位置咧係屬於我哋呢個星河東路嘅呢個位置嘅。咁啊，成個樓盤嚟講，佢體量非常之大啦，成上百萬嘅一個佔地啊，百幾萬嘅。所以我成個樓盤係屬於我哋而家惠陽片區係屬於係最大嘅樓盤之一嚟噶啦。咁我哋上面呢個方位咧就屬於我哋惠陽站啦。咁如果大家係想往返我哋香港同埋我哋惠陽呢邊，我其實好方便嘅。從惠陽站呢邊100蚊就可以直接翻到我哋呢個西九龍啦，或者可以嚟到我哋呢個港下北站嘅一個位置，再換翻我哋呢個地鐵啦，再翻到我哋個關口，其實都 OK 嘅。咁成條東線如果係翻到西九龍100蚊到啦。如果大家係搭翻個地鐵嘅話，如果到深圳北就廿零分鐘到嘅一個價位。咁包括埋其實我哋而家就係我哋開始介紹嗰陣時咧，其實我哋星河門口個位置就我哋呢個大轉盤嗰邊咧，其實都係有一個愛心樓巴嘅。咁大家都可以喺上面去買翻個飛啦。我哋大概都係20蚊到，就可以直接翻到一個蓮塘啦，或者係到我哋呢個羅湖關口嗰個方位，其實都係 OK 嘅。咁呢嘅話就係屬於係最方便，而且就價位最平嘅一個交通方式，大概就1粒鐘嘅。包括埋我哋門口呢邊其實都係有個小區內部嘅公交車嘅，咁佢就喺我哋小區入邊穿梭啦。咁從呢邊係可以到我哋一個沙田地鐵口嘅一個位置嘅。咁如果大家係想地鐵出行嘅話，其實都可以選擇呢一條動線嚟行，其實都冇問題嘅。咁星河點解佢會稱之為一個標杆性項目呢？首先佢唔單止係自己本身大啦，佢周邊配套都係非常之多嘅。隔籬係亞公嶺森林公園啦。咁我哋小區入邊咧有我哋自己個登山道嘅私家登山道吓，就喺我哋小區後邊就可以直接上去噶啦，會慳翻唔少功夫嘅。咁好似住喺我哋而家呢邊業主，其實好多都會係嚟到呢邊去行下山嘅。包括埋隔籬就屬於個豐田水庫嘅。咁呢豐田水庫咧就屬於一個原生態嘅一個水庫嚟噶啦，都係屬於我哋個保護資源嚟嘅。咁都係有提供一個水源到我哋而家一啲當地居民呢邊嚟飲用啦、使用嘅呢個狀態。咁 OK， 咁我哋再行到我哋出邊呢邊嚟睇翻啦。咁門口呢邊係屬於我哋呢個淡旺河啦。咁呢條河嘅話，其實係貫通到我哋一個深圳坪山坑子嗰邊一路過嚟嘅。咁到我哋出邊咧就屬於我哋呢個海邊個方位啦。咁門口呢邊嘅話就屬於有大潤發啦、天虹啦、西區市場啦3個大商圈喺呢邊啊。咁基本上都係滿足到我哋呢個日常呢個生活配套，其實都係冇問題嘅。以及咧就係我哋小區本身都係有一個星河 Coco Garden 嘅一個商業喺呢邊，所以基本上落咗樓下其實都 OK 噶啦。咁對面呢邊嘅話仲有一個人民醫院屬於我哋惠州市第6人民醫院啦。佢喺我哋一個新中國成立之前已經係建立咗1948年嗰陣時吓。咁佢係屬於個3甲級醫院嚟嘅。咁配套設施各方面其實都係做得比較唔錯嘅。咁包括埋咧，我哋而家呢邊往下邊行翻嘅話，仲有一個益田購物廣場啦、華美達酒店啦，同埋萬達呢邊，其實都離我星河呢邊其實都係屬於係比較近嘅一個方位嘅。所以無論對於我哋呢個出行嚟講啊，或者係本身自己嘅配套嚟講，其實都係屬於係非常方便嘅。仲有一個點咧，就係我哋而家星河佢又有自己有一個華南師範附屬大學呢個惠陽學校。咁呢個都係星河同個華南師範大學嗰邊傾嘅，然後先至引進到我哋而家呢個星河丹第呢個樓盤嚟。咁呢個學校咧就屬於我哋而家成個惠陽區一個升學率最高嘅一間學校啦。咁佢而家嘅話就從幼稚園啦一路到高中，全部都係喺屋苑呢邊就讀嘅。好多選擇星河嘅業主其實都係為咗細蚊仔喺呢邊讀書而選擇呢個樓盤。所以話而家呢個樓盤後期大家如果轉手買，其實唔使憂，隨隨便便買，好多啲本地人或者係深圳人其實都會搶住嚟買，價錢合適嘅話都係冇問題嘅。咁除咗呢個點之外，其實自己住翻都係非常之舒服嘅。而家賣緊 T 區呢邊嘅話，樓下各方面嚟講配套係非常之成熟嘅。好啦，以上就屬於我哋而家樓盤嘅全部介紹啦。咁以上咧就屬於我哋呢個區位介紹啦。咁我哋而家再睇翻我哋左邊呢個牌啦。咁呢個牌其實就好明確同就表現咗我哋周圍呢個配套啦。首先呢個方位咧就屬於個萬達啦，益田廣場嗰邊嘅一個位置。豐田水庫就係我哋項目後邊嘅位置。咁下邊咧其實仲有一個我哋呢個體育場呢個位置嘅，就喺我哋而家下邊呢個位置啦。包括埋我哋呢個華南師範附屬學校啦。
幼稚園、小學、初中同埋一個高中嘅，全部都會有喺呢邊，以及咧我哋而家係開咗學噶啦。咁呢一個位置就屬於個天虹大潤發，就喺我哋上面呢個方位。咁呢邊都會比較直觀睇得到我哋周圍呢個重點配套嘅。咁包括埋我哋第六人民醫院咧、亞公頂森林公園一路上嚟，上面就屬於我哋呢個亞公頂上面嘅，上次去過噶。咁包括埋呢個位置就屬於我哋呢個廈深高鐵嘅一個惠陽站，同埋一個山滲高鐵嘅一個惠陽站。後期我哋呢邊係有2條高鐵線路嘅。咁好啦，咁我哋再行到呢邊嚟同大家介紹翻啦。咁大家覺得而家呢個售樓部點樣咧？係咪非常之大氣？上面係有個圖書館，我下邊就屬於我哋而家呢邊嘅項目嘅一個沙盤啦。咁其實成個項目嚟講咧，佢就屬於係比較大嘅一個項目啦。咁成個佔地面積超100萬方，建築面積超200萬嘅。咁佢而家中間位置全部都係別墅為主。咁我哋而家賣緊嘅單位咧，就係屬於我哋前面呢個 T 區最後一區啦。後邊啲單位全部已經開發完嘅。咁我哋而家就睇翻啦，下邊呢邊就屬於屋苑，對面就屬於個星河 Coco Garden 永輝超市嘅一個位置。咁我哋而家後邊呢邊就屬於我哋呢個星 V 食堂啦，就係我哋而家售樓部，亦都係喺呢個位置，上面就屬於我哋呢個食堂嘅位置啦。咁後邊呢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嘅一個中心湖嘅一個湖景，邊上咧全部都係別墅。咁我哋後邊呢邊咧仲有個私家登山道嘅，就係我哋後邊啦。所以話我哋而家小區園林，從我哋小區入邊就可以直接去爬亞公頂噶啦。咁後邊啲單位已經全部係基本上賣晒啦。咁我哋如果大家係對我哋別墅有興趣嘅，可以睇翻我哋而家呢一排嘅一個別墅。咁呢排別墅嘅話，而家喺度賣緊噶600零萬啦，到1000萬到呢個別墅，大家都可以揀翻嘅。咁佢就屬於個連排別墅啦，3層嘅，帶埋地下室噶。咁包括埋我哋右手邊呢邊睇得到嘅，就屬於我哋一個華南師範附屬學校啦。從幼稚園、小學、初中同埋一個高中部，全部都係有嘅。所以話成個小區配套其實佢係非常之完善，亦都係為什麼而家咁多人選擇呢個樓盤嘅原因。咁我哋再睇翻我哋而家呢個項目。咁我哋而家項目咧就喺前面呢邊，而家主要賣緊嘅。前面係賣咗我哋7座、6座同埋5座，已經全部賣晒啦。呢3座嘅話，咁我哋後邊加都係屬於我哋1座一個單位，睇我哋小區園林嘅一個景觀嘅。咁戶型咧頭先同大家介紹過啦，94嘅、119同埋129同埋一個131嘅，總共係有4個戶型啦，從3房到5房嘅一個單位，非常之多選擇嚇。咁我哋而家物業費同大家講翻先，我哋係2蚊管理費，同埋咧我哋都係我哋而家星河自己嘅物業公司管理嘅，所以話而家成個項目佢有保證，同埋咧佢都係有一個非常唔錯嘅保障。星河個品質大家都應該都清楚嘅，從最初喺我哋而家深圳嗰邊開發，到我哋而家到惠陽開發呢個標杆性項目嚟講，星河發展咗10幾年啦，佢而家嘅品質各方面口碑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好啦，咁下邊呢邊就同大家介紹咗差唔多，簡單介紹翻。咁我哋而家去到我哋而家賣緊嘅我哋單位後嗰邊，睇翻我哋而家嘅情況係點樣嘅。當然，好啦，咁同大家睇完我哋售樓部嗰邊啦，就同大家嚟到我哋而家屋苑下邊。咁下邊咧係有一個水景嘅，同埋一個羅漢松嘅一個位置。咁呢棵羅漢松值唔少錢噶，發展都抌到好多本嚟嘅。咁好啦，咁而下上面咧就屬於我哋呢個單位啦。我哋而家單位係屬於一個空中花園，喺2樓嘅位置嘅。咁上面呢2座咧，其實就我哋之前買嘅5座同埋6座啦。屋苑正對面呢邊就屬於我哋呢個 Coco Garden 嘅位置，左手邊就同我哋頭先呢個樓部嘅位置啦，就喺上面嘅。咁我哋行到屋苑落咗落嚟，右手邊呢邊出到嚟，就可以到我哋呢個搭公交車或者係搭我哋呢個愛心樓巴翻關口嘅一個位置，非常之方便。同時呢個商業公交各方面係咪好符合大家呢？咁我哋而家就同大家睇翻我哋而家呢邊點想去我哋2樓。咁我哋去到入邊呢，入到入邊嚟，咁我哋而家喺下邊啦，呢邊有好靚一個水景之外呢，其實我哋呢邊係有2部 lift 嘅，就喺我哋而家呢個景後邊個位置。咁同時咧，我哋都係有我哋一個樓梯係可以上到上面去嘅。咁如果大家係想行下樓梯，可以行呢邊。咁如果想搭 lift，就可以揀呢個位置啦。咁呢邊係有兩部 lift，都係一直開緊俾大家嘅。OK，咁我哋而家上面見。咁嚟到上面啦，同大家睇翻我哋呢個小區花園嘅一個狀態。咁佢前面呢邊係大部分都已經搞好晒嘅，因為咧佢哋而家後邊其實仲喺度施緊工。咁我哋而家睇得到係後邊呢一座就屬於我哋呢個7座嘅，前面呢2座就屬於我哋呢個5、6座。咁我哋而家即將賣嘅係屬於我哋後邊嗰一座1座嘅位置。咁中間個位置仲未開始做花園，就只有前面呢一排做翻晒嘅。咁上面嘅花園首先見得到係有我哋而家呢個兒童樂園啦，呢個位置可以提供到俾我哋而家細蚊仔去玩嘅。咁我哋而家呢邊上面呢邊同大家講翻係屬於個睇樓通道嚟嘅，
就驚落水落雨嘅狀況，就話後期呢邊全部都係會拆嘅。咁我哋而家等就係佢要睇嘅話，就屬於我哋上面呢個示範單位啦。咁佢而家呢邊係屬於98個方嘅，不過咧佢有戶型格局同我哋而家即將加推嘅單位94個方係基本上一樣嘅。咁再睇翻我哋而家大堂啦，咁我哋如果星河單體咧，其實好中意用呢啲全金屬拉絲嘅一個板金面，咁呢個話就會顯得更加之高端啦。以及佢下邊都係有一個少少嘅飯會所提供到俾大家喺呢邊休息坐談嘅一個位置。同時我哋每一座樓下都會有咁樣嘅一個設施嘅，咁佢嘅呢個標準咧，其實係有啲似我呢個酒店式嘅一個大堂。咁行入嚟嘅話，其實非常之高端，牆面全部都係瓷磚上牆嘅，包括埋有好多呢啲金屬嘅一個質感，可以俾到大家睇翻更加之舒服拉絲嘅狀態。咁佢而家係屬於個3 lift 嘅一個電梯啦，所以話佢而家呢個電梯大家就唔使去等噶啦。好啦，咁我哋而家簡簡單單睇完，去到上面同大家睇翻個示範單位。咁我而家睇翻呢個係屬於個99個方嘅，其實咧就同我哋而家加推個94個方嘅戶型格局基本上係一樣嘅，就多咗5個方出嚟。不過咧，我哋都係可以一樣睇翻我哋而家呢一個單位。等後期我哋發展商搞好我哋而家一座示範單位，再同大家再去拍翻，再介紹翻嘅。咁而家呢個單位咧戶型圖咧就同我哋一樣啦，喺我哋而家左下角嗰邊都會貼翻俾大家睇翻。咁入門左手邊咧係屬於我哋呢個廚房單位啦。咁廚房嚟講嘅話，其實成個廚房廁所係 OK 嘅喎。煮食台同埋抽油煙機喺我哋左手邊，呢邊就係我哋呢個大鮮盤位置啦。洗完餸喺呢邊切下餸，下邊仲有我哋呢個消毒碗櫃。咁右手邊呢邊仲可以擺翻呢個雙開門嗰個大雪櫃。成個廁所大概係1.2米度嘅闊度，其實係非常之足夠噶啦。中間到時有交付嗰陣時咧，呢邊係有個托門俾翻俾大家嘅。咁呢邊如果大家係覺得呢個廚房唔夠使，咁我哋可以將呢邊呢部牆全部打晒。咁就可以做翻一個全開放式嘅廚房。如果做翻個全開放式廚房嚟講嘅話，其實會非常之舒服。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左手邊呢邊，咁呢邊屬於我哋呢個鞋櫃，從入邊到呢個位置係屬於我哋發展商一個交付標準。呢個鞋櫃發展商幫你做好晒嘅。咁到咗後邊呢一粒到後邊呢個位置，咁呢邊嘅話就係屬於我哋而家發展商做翻呢個示範單位啦。咁呢個鞋櫃其實佢嘅質素各方面其實會做得比較唔錯，都係屬於一個比較高標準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咁我再睇翻我哋一個餐廳位置，咁其實成個餐廳同我哋一個客廳餐廳其實基本上一樣，3.5米度嘅一個開間啦。咁而家呢邊係擺咗一台4人凳到嘅，因為佢邊做到呢張梳化佢個位置。咁我哋如果後期自己住翻話，可以做翻個2合1嘅一個單位，人多打開嚟，如果係人唔多嘅話，就正常用翻呢個長台就 O K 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前面呢邊，咁成個客廳開間係3.5米度嘅一個開間啦。咁其實成個開間嚟講，其實係夠使嘅。咁擺翻部65寸電視或者75寸電視，其實都係冇問題嘅。成張梳化佢係進深係會比較深翻少少。咁咧佢而家呢個交付標準咧，嗱我哋就俾唔到大家去睇啦。咁要等到後期啦，都係俾大家睇翻個交付標準。不過放心，星圖嘅交付標準都係屬於係比較高翻嘅。咁我哋再去到我哋出邊睇翻，出邊呢邊嘅陽台都係屬於個3.5米乘於2米嘅一個闊度嘅，所以話成個陽台嚟講，佢係有7個風喺呢個位置。咁如果大家係覺得成個廳係細翻少少嘅，咁我哋將呢個門全部打細佢，全部封晒窗佢，咁我哋成個廳會更加之深。或者呢邊封咗窗之後，呢邊做翻個飲茶室、瑜伽室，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咁如果係多功能使用嘅話，咁呢邊又仲可以做翻一個洗衣機嘅位置，上面做翻個櫃喺呢個位置會更加之好用嘅。咁其實喺上面咧，最主要同大家睇翻我哋外部呢個情況。雖然話我哋而家呢個樓呢個單位啦，同我哋賣緊嘅係有少少區別嘅，個景都係會有少少區別。不過咧，就同大家即係觀嘅睇翻我哋下邊會更加之清晰啦。咁呢邊係 Covent Garden 啦，商業體好似麥當勞啊，呢邊全部都係有嘅。咁麥當勞正對面嗱就肯德基啦，咁喺呢個位置，即係兩個冤家，你喺呢度，我肯定會喺呢度嘅。咁嗰邊包括埋嗰邊係屬於個永輝超市嗰個入口啦。咁再往前面行啦，咁頭先呢個位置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售樓部嘅一個方位，就喺呢個位置。咁售樓部頭先嗰個位置咧就屬於我哋呢個星 V 食堂啦。咁可以見得到啦，我哋從屋苑行到樓下行幾步路就可以到嗰邊就去食飯啦、就餐啦，其實都係屬於係比較方便嘅。咁我哋售樓部後邊咧就屬於我哋一個中心會一個位置啦。大家食完飯散下步，其實非常之舒服嘅。可以喺園林小區入邊散步，或者去到我哋沿河路入邊去散步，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入邊個內籠，
而家呢個單位咧，其實係屬於個3房2個廁所單位嚟嘅。咁我哋先房。咁第一間房嚟睇翻嘅話，佢入邊咧就做翻一個1.5米床，佢係搭上我哋上面個飄台嘅。咁呢個做到翻呢個榻米嘅呢個形式啦。咁其實成間房嚟講，佢尺數係夠深嘅。從我哋入門到入邊，空間非常之大，可以俾到大家嘅。咁呢邊做翻呢個非常之大嘅呢個書台。咁呢個作為一個細蚊仔房，或者係做翻呢個長者房，其實都係冇問題嘅。中間呢個位置，一個大書台喺呢邊幾舒服。咁呢個位置就可以做翻一個比較大呢個衣櫃啦。咁呢個衣櫃係正常尺數80公分啦，完全冇問題。包括埋呢邊都係屬於一個朝南嘅，因為呢個戶型格局咧，佢係屬於一個3開間朝南呢個單位。咁再睇翻我哋第一個廁所啦。咁第一個廁所佢中間首先見得到咧，佢係有一個乾濕分離嘅淋浴區，闊度非常之闊，大概係1.5米到呢個闊度。咁真係兩個人一齊沖涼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邊有道面窗啦，中間我哋都係有一個交付標準嘅呢個托門，呢個都係有嘅。咁座廁啦，同埋我哋洗手台鏡位，呢個都係屬於係比較高卡士嘅。咁呢個都係屬於我哋嘅交付標準嚟㗎啦。咁包括埋上面啦，仲有我哋嗰個暖風機同埋呢個冷風機。咁呢個其實都係屬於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咁呢個我見得到，同大家講啦；見唔到我就唔同大家講啦嚇。咁呢個交付標準嘅。咁再睇翻我哋呢間房咧，其實成個廁所佢都係搭喺上面嘅飄台嘅，都係做咗一個榻米呢個形式啦。咁呢邊又做翻個梳化仔喺呢個位置。咁呢間房嚟講，其實尺數咧其實係足夠嘅。上面張床咁咧，平時喺呢邊坐下睇下書飲下茶，其實都係比較舒服嘅。咁如果大家喺呢邊做翻個衣櫃嘅話，可能成個空間就會比較窄少少，就可能呢間房唯一缺點就係咁啦。可以做翻個吊櫃啦，咁呢間房會更加之好使嘅。咁呢個房其實空間就爭翻少少，不過咧係可以用翻。咁我再睇翻個主人房。首先入到門入邊咧，呢邊係有一個小隔斷嘅，咁就做翻一個玄關位啦。咁入到入邊係就屬於我哋主人房一個套房嘅位置。咁套房入邊，首先見到成個廁所1.8米長，真係成1.8米咁長，有闊度咧都 O K 嘅。所以話呢個廁所其實屬於係比較大嘅。嗱，一個位置基本上係有差唔多4個身位，非常之大。咁出邊呢邊都係有一個托門啦，都係屬於交付標準。以及咧，我哋而家呢邊見得到嘅係屬於個智能馬桶。咁呢個智能馬桶其實都係屬於我哋發展商一個交付標準嚟嘅，所以我哋而家呢邊嘅交付標準其實都係屬於係比較高嘅。睇翻啦，鏡櫃同埋呢個洗手台，以及咧上面嘅暖風機，我兩個廁所全部都係有嘅。所以話而家星河呢邊嘅交付標準，喺我個人覺得其實買得到就基本上你唔使再去執佢。除咗我哋啲少少軟裝，大家要加翻啲好似電視背景牆或者係啲牆紙，大家想加翻就可以加翻少少，其他基本上都唔使喐嘅。好似我哋地板嘅話，全部都係屬於一個實木地板嚟嘅，呢個都係交付標準嚟嘅。咁 OK，咁我哋再睇翻我哋而家呢間房啦。首先1.8米床。擺得落，完全冇問題。2個床頭櫃同埋一個大衣櫃，所以成間房嘅尺數咧其實非常之足夠俾大家去使用。呢邊做一個一路到底嘅一個大飄台，所以話呢間房其實會非常之舒服。大家住起嚟嘅話，床又大啦，衣櫃又大啦，同埋呢個有個好舒服嘅一個飄台，可以俾到大家喺呢邊坐住嚟睇下書，睇下外部嘅景觀。所以呢個單位其實各方面嚟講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因為而家冇一個確實嘅一個價位啦，同大家講翻個大概一個方位。就12,000蚊到14,000蚊嘅。咁如果按照之前發展商嘅一個政策嚟講嘅話，我哋最低首期可以做到2萬蚊作為一個首期款，定金隻首期就交2萬蚊就 O K 嘅。咁對款咧就係加埋條2萬蚊加埋條尾數咯。按照整嚟講嘅話，可能都係百零萬到，月供款都係4,000零蚊嘅呢個價位，大概㗎嚇。因為畢竟佢係一房一價嘅，樓層高低都係有少少區別嘅。咁以上就屬於我哋呢一個單位呢個介紹啦，94嘅嚇。就同我哋而家呢個99嘅基本上相差無幾嘅。OK，咁我哋而家睇完呢個啦，其實仲有一個單位同大家介紹嘅係屬於我哋呢個119嘅單位。咁因為我哋而家另外一個129同埋一個131佢嘅視頻單位之前賣咗啦，所以而家暫時唔到俾大家睇。所以話我哋而家得可以睇呢兩個嘅。咁如果後期發展商搞完晒，我哋就可以拍翻條視頻俾大家睇翻我哋129同埋131嘅呢個單位。好啦，咁我哋而家去睇翻我哋而家下一個單位。好啦，咁我哋而家嚟睇翻我哋129嘅，頭先講錯咗，唔係118，係129嘅。咁睇翻我哋呢個戶型圖啦。咁而家呢個單位咧係屬於我哋呢個橫廳設計嚇，入門處呢邊係有個少少玄關位，咁呢邊仲帶埋一個好大一個飄台嘅。咁橫廳設計6.6米嘅一個長度啊，咁陽台都係屬於有2米嘅，1、2、3、4間房，2個廁所，哇！呢個戶型非常之唔錯喎。咁首先入門啦，呢邊右手邊見得到係屬於我哋發展商一個標準嘅一個交付標準啦，鞋櫃同埋一個儲物櫃嘅。咁再入到入邊嚟咧，就屬於我哋呢個
大橫廳啦。咁呢個大橫廳非常之靚仔，係咪？睇到我哋左手邊呢邊就有一個非常之唔錯嘅呢個大飄台，所以話成個採光面非常之唔錯，南北通透嘅。咁如果大家唔舉嘅話，呢個位置可以坐喺呢邊，簡單飲下茶或者飲下酒，其實都唔錯嘅。因為佢呢邊又設計成一個簡單一個酒櫃喺呢邊啦。咁再睇翻右手邊，先睇翻廚房先啦。哇！呢個真係非常之舒服，怪唔知得之前我哋5座同埋6座第一個賣完嘅就係呢個屬於129個單位啦。咁呢邊又做翻個優質型一個大廚房啦，煮食台、抽油煙機同埋我哋大師妹喺左手邊嘅。咁右手邊呢邊仲可以擺翻個雙開門嘅大雪櫃，或者左手邊仲可以擺翻呢個置物架嘅。哇！成個戶型真係非常之豪華同埋非常之舒適。咁而家呢邊都係屬於我哋呢個全屋大精裝修嘅交付，所以呢個129，如果自己裝翻嘅話，應該都差唔多10幾萬嘅。咁而家呢邊又發展咗幫大家慳翻啦。行到出邊嚟睇翻我哋而家呢個大餐台，咁呢個餐台嘅話，佢就屬於一個長台嚟嘅。咁咧，如果大家係後期有需要，都可以話換翻張圓台，因為呢啲長台比較適合食我哋啲西式嘅一個親飲啦。就對於我哋中國人係有可能會有少少區別。咁餐廳過後咧，就屬於我哋呢個橫廳嘅一個大客廳啦。咁呢個大客廳就真係有少少誇張，我覺得係非常之舒服嘅。首先咧，佢夠闊，同埋咧夠長。咁呢個橫廳設計一直都係我自己個人覺得最靚嘅，以及都係屬於我自己最中意嘅單位。因為佢真係會顯得成個單位會非常之大氣，而且非常之舒適。咁我哋再行到出邊嚟睇翻我哋呢個大露台啦。咁成個大露台嚟講，開合口大家睇翻啦，咁大呢個開合口出到出邊嚟，可以想象下我哋平時食完晚飯行到出邊嚟睇翻下邊呢個情況。咁因為而家喺度施緊工啦，可能見得到嘅嘢就可能唔多啦。下邊首先見到係我哋而家嘅工地，一直喺度講緊工嘅。咁出邊嗰邊咧就屬於我哋呢個沿河路嘅。咁而家夕陽見得到，非常之舒服。咁成個陽台頭先講咗啦，6.6米嘅呢個長度，闊度係2米嘅，所以話成個陽台大家真係，我覺得係可以考慮下全部推返出嚟，因為而家呢個房其實真係非常之舒服。成個陽台推咗出嚟之後咧，係會多13個平方出嚟嘅，所以大家考慮下啦。如果真係買呢個單位嘅話，全部推返出嚟少少，全部封晒佢。我相信我哋之前買過5座同埋6座嘅單位，同埋我哋7座嘅呢個業主，應該都好多會選擇將個陽台推返出嚟嘅。咁 OK，咁我哋再睇返我哋入邊啦。咁入邊我哋先介紹翻我哋第一間房啦。咁而家發展咗係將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做翻呢個橫廳加南北通透呢個單位嚟嘅。咁佢而家呢邊又做翻一個琴室喺呢個位置。咁因為而家住喺呢邊好多都係會帶個細蚊仔去下邊學下彈琴啊、跆拳道啊之類嘅。因為我哋本身下邊就係好多啲教育嘅。咁如果大家係有咁嘅一個興趣，其實呢邊都可以按照咁嚟擺，我覺得係 OK 嘅。就作為一個音樂房或者係作為一個多功能房，就少咗間房。仲有3個房嘅喎，所以話呢間房值得大家去考慮。同時咧，佢呢邊都係太過大飄台嘅，同埋咧呢邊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落地窗。咁咧佢嘅呢個採光面做得非常之好，成個單位日頭嗰陣時唔使開燈，成個採光面係非常之充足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入邊，睇翻我哋第二間房啦。咁其實咧，我哋而家呢邊單位各方面冇得彈，基本就冇得嫌嘅。首先尺數係夠大。同時咧，佢而家擺翻呢一啲作為一個榻米或者係正常擺翻嘅，加埋個飄台嚟講嘅話，其實1.5床同埋呢啲大書台同埋我哋呢邊嘅一個大衣櫃，其實完全冇問題嘅。成間房夠深夠闊，完全冇問題，想點擺都係冇問題嘅。咁再睇翻我哋對面廁所位置，咁廁所呢邊嘅話，佢係打呢個飄台嘅。喺我哋正常沖涼嗰陣時咧，如果係想坐住嚟沖涼，其實都係冇問題嘅。花灑啦，中間有翻個托門咧，坐廁同埋我哋呢個洗手台勁貴，同時呢啲暖風機呢啲配置全部都係有嘅，所以基本上咧大家就唔使去憂啦。咁呢邊交付標準唯一個例子就我哋一個白色乳膠漆，而家發展商呢邊係貼翻個牆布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第3間房，咁第3間房一樣係做咗呢個榻米形式嘅，咁呢一邊本身係一個飄台嚟嘅，咁啊改成一個書台啦。咁如果大家唔需要書台嘅，咁呢邊都係可以正常做翻一間擺翻床嘅位置，咁呢邊就做翻個衣櫃啦、儲物櫃，咁呢邊係做咗一個榻米形式嘅。而其實我哋正常擺嘅話，其實可能係橫住嚟擺，就唔係咁豎住嚟擺嘅。咁就睇大家呢個中意啦。咁因為而家呢間房其實空間係足夠俾大家去使用嘅，加埋都有8-9個方喺呢邊㗎。咁我哋再睇翻我哋最入邊嘅主人房啦。哇，主人房係屬於個套房嚟嘅，咁咧佢呢邊係有道窗啦。咁我哋呢邊仲有個廁所，先睇翻個廁所入邊。我先開個燈先嚇。咁入到入邊嚟。
其實呢個主人房咧，其實佢屬於個南北對流嘅，呢邊係有個通風窗嘅，咁我哋嗰邊都係有個通風窗嘅。打開嚟之後咧，其實呢邊個單位就屬於個南北通透一個主人房啦，都係有個飄台位置喺呢邊啦。淋浴區非常之大，中間係托門、智能馬桶同埋咧我哋鏡櫃同埋洗手台，再要同埋上面都係有我哋一個暖風機同埋一個冷風機嘅。咁出嚟少少咧，呢邊就作為一個我哋一個衣帽間嘅位置，左右兩邊都係有做翻個衣櫃嘅。咁我哋再行出嚟少少，呢邊就屬於我哋一個主人房，咁就差唔多呢個係2米床嚟嘅，非常之大嚇，2個床頭櫃同埋有個大飄台，成間房基本上冇問題，基本上冇問題，非常之舒適，同埋個成個採光面都係比較唔錯嘅。或者好有有少少缺陷嘅，可能就屬於個呢邊係有少少偏西嚇，所以話佢而家直用時間咧，佢係比較長翻少少，西照時間都會長翻少少啊。咁我哋而家成個單位都睇完啦。咁其實呢個單位咧，對於我嚟講，其實吸引力非常之高，因為我個人係非常之中意嘅。可惜農中收息啦，就可能買唔起啦。可能就睇大家有冇呢個興趣睇翻呢個單位。我自己買翻呢個單位，其實我都係比較唔錯嘅。咁好啦，咁因為咧而家發展商嘅呢個問題啦，我哋而家仲有一個118、119同埋一個130億兩個單位，仲未能去同大家去介紹，因為佢而家嘅示範單位仲未搞好。之前嘅示範單位因為已經賣咗啦，所以就睇唔到，就得翻我哋而家呢個94嘅示範單位啦，同埋我哋呢個129嘅示範單位先可以同大家介紹嘅。咁如果等到後期啦，發展商推出咗我哋新嘅示範單位之後咧，我哋都會影翻條片俾大家睇翻嘅，同埋咧佢呢個最新嘅呢個價格啦，同埋呢個優惠政策都係可以同大家介紹嘅。OK，咁以上咧就屬於我哋呢一條片嘅戶型啦，同埋樓盤嘅全部介紹啦。咁如果大家係想睇翻我哋一個商業配套嘅，咁就關注我哋下一集，關注我阿輝，同大家繼續介紹我哋而家周邊嘅配套，同埋咧我哋而家呢個樓盤嘅最新情況。咁我哋呢個視頻繼續到咁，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